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新嘅電影 Tom 古魯斯 Tom Cruise 嘅新嘅職業特工隊最新嗰出 The Final Reckoning 最終清算。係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個頻道啊，中意我呢個 comment，中意睇電影嘅，咁記住就係撳訂閱啦，撳個鐘仔，撳 subscribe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咁我會繼續努力。我啲睇啲唔同嘅戲，同你哋反映翻一啲我睇後嘅一啲感覺嘅。首先聲明啦，我自己都係業餘人嚟嘅啫，咁表示翻我自己睇完嘅一啲感覺。好，唔多講太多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係 Tom 古魯斯呢個 Tom Cruise 嘅職業特工隊嘅 fans 咧，就唔使多講啦。咁呢出戲正如以往嘅電影一樣，咁都係非常緊張刺激。唔到最後一秒鐘，你都唔知道最後會點，咁都係要等到最後嗰秒鐘先至睇到個結果嘅。咁同埋如果你追開呢個系列呢，當然你一定要追翻呢一集啦，因為係上一個系列嘅下集。咁所以如果你睇咗上集呢，你應該係要追翻下集。如果唔係，你會覺得好似冇頭冇尾，你都唔知道個結局最後點呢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冇睇開都唔緊要嘅，都係一出好緊張刺激嘅電影嚟嘅，咁都係值得去睇。咁特別覺得介紹大家一定要係喺戲院嗰度睇。我自己睇咗 IMAX 版嘅，所以就更加大啦個屏幕，因為佢入邊有啲風景啊，你飛機啊、落海啊，一啲畫面嘅場口咧係非常之靚，咁係你一定係大銀幕先睇到嗰個靚。好，唔講太多，咁亦都唔劇透嘅情況下話俾大家聽啦，一定有上天，亦都有下海，咁係有啲爆炸場面係非常緊張嘅。咁如果大家係由第一出嘅戲開始追嘅呢，就更加會覺得呢個系列係有啲驚喜，因為有啲舊嘅演員係有出現翻嘅。咁所以如果係你冇睇開呢，你可能就唔係好清楚，咦個演員有咩咁特別啊？有咩咁奇怪啊？個演員係咪之前出現過呢？可能你都唔係好肯定，同埋啲角色其實佢之前係邊個嚟嘅呢？如果冇睇開，亦都冇追晒咁多部呢，可能你未必真係知嘅。但如果大家係從第一部開始去睇呢個系列嘅話呢，應該有啲認得其中嘅角色係有特別嘅意思嘅，同埋亦都係有啲伸延咗落去角色嘅效果嘅。咁所以總括嚟講，大家係值得去睇嘅呢出戲，係觀能上嘅刺激，同埋值得去戲院睇，因為真係好大個屏幕先至可以睇到呢出戲嗰個美感啦，同埋緊張刺激嗰個效果嘅。毫無冷場嘅，即係當然前面嗰句係有少少悶嘅，唔好介意入邊你唔好明個古仔講乜，因為都係有少少複雜嘅，我都唔100%明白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總之你大概知道佢係要揾翻某啲嘢，咁你喺度大家係追逐有啲陰謀喺度，咁佢最後呢都係要破解呢個陰謀。咁你知道呢啲劇情得噶啦，入邊個細節你唔需要太清楚，因為佢入邊有啲電腦嘅知識啊。講到有啲即係比較高科技嘢呢，其實我真係唔係100%明白嘅，咁但係真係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地睇得開心，同埋輕輕鬆鬆去睇，佢個效果係緊張刺激嘅，當然都有少少笑料成分啦，你亦都會戥嗰個主角去緊張啦，因為當中嘅有幾幕，尤其是去到中後段嘅情況呢，係好緊張嘅。咁你會覺得，哎呀，佢點呢？過唔過到呢？會最後會有冇事呢？結局係點樣呢？另外再同大家講聲呢，就係話，因為好多人睇完晒之後呢，都諗住睇下有冇彩蛋，唔需要話俾大家聽，係冇彩蛋嘅。咁所以大家睇完呢出戲之後，可以睇埋 credit， 有咩人啊拍過啊，啲人名啊，可以欣賞埋啲 credit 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係諗住睇下有冇彩蛋嘅咧，唔使啦，唔需要，因為我見有一半嘅人坐咗喺度等彩蛋，但其實係冇嘢睇嘅。